Hi， 歡迎返嚟100爸爸嘅 channel。我哋喺2026年嘅4月15日，香港 Tesla Model Y/L 第一日出車就去咗攞車，儀式感滿滿。呢條片唔單止會講下個收車過程，我哋仲會分享由第一日落訂到 trade in 我哋部舊嘅 Model 3，價錢係點，有乜嘢會俾人扣錢。另外我哋係自定車牌，新車就梗係諗住繼續用，有乜嘢要留意？喺片尾有一個 tips， 出車之前一定要識，如果唔係，新車主可能會好心痛。無論你嚟緊係全新嘅 Tesla 準車主，定係只係想了解多啲，呢條片一定可以幫到你。由上網落訂到攞車，過程都有幾多文件要準備，又有好多步驟，都幾煩。等我用少少時間講解一下，等大家有個基本嘅概念，咁就容易理解好多。喺香港嘅道路上面合法揸車，有3個唔同嘅角色，各自都要準備好先至得。佢哋就係部車、登記車主同埋司機。首先係車主，講下以個人名義登記嘅，唔係公司啊，必須要18歲或以上，有香港嘅身份證、住址證明、電子嘅聯絡驗證，即係可以收到短信嘅手機號碼同埋 email。最後要去維持部車嘅有效第三者責任保險。而作為駕駛者即係司機啦，要有效嘅駕駛執照。如果年過70歲要有健康證明，同埋要喺份保險嘅涵蓋範圍之內。一般嘅家庭好似我哋咁，車主同埋司機好多時都係同一人。有其他家庭成員要揸車嘅，就加埋個名落份保險度。最後一個部分就係部車。車牌號碼可以喺運輸署嘅牌庫裏面自動分配一個車牌。如果之前已經有車，可以揀用返舊車牌，手續叫做 COR（Change of Registration）， 俗稱流牌。第二 Vehicle Registration Document（VRD） 車輛登記文件，俗稱牌簿，佢係部車最重要嘅文件，等同係部車嘅身份證。隔離呢個就係 Model Y/L 嘅 sample， 上面會有齊部車嘅重要資料，例如車牌號碼、車輛類別、車輛識別號碼 VIN、顏色、製造年份、首次登記日期、登記車主資料、電動車會有埋個額定功率等等。呢份文件平時收喺屋企就得，唔使拎出街。Motor Vehicle License（MVL） 車輛牌照，俗稱行車證，要黐喺擋風玻璃左面嘅當眼位置，佢有期效，過咗期部車就唔可以喺馬路上面使用，否則就係違法，所以要定期去續牌。車齡6年或以上就要年年驗車，要有 COR（Certificate of Roadworthiness） 俗稱驗車紙，新車落地嘅就唔使啦。要有齊頭先咁多樣嘢，先可以喺香港嘅道路上面合法開車。如果想了解多啲，可以去返運輸署嘅官方網站度睇下。無論買新車又或者賣車，一定要處理晒車主同埋部車嘅所有文件。講返我哋訂車到攞車嘅詳細流程。4月3號星期五，復活節假期嘅第一日，亦都係 Model Y/L 香港公開銷售嘅日子，我哋就喺網上落 order。車身係唔使額外加錢嘅神秘灰，內籠就揀 Y/L 新嘅淺灰色，車價係310520蚊，首次登記稅就係210098蚊。呢個價錢喺牌簿都會見到，網上落訂要俾2000蚊，跟住要喺3日之內將首期款項3萬蚊過數俾 Tesla， 不設退款。之後佢哋嘅 delivery team 交車部就會開始配對車輛，佢哋會用電話或者 email 聯絡。呢3萬蚊同埋之前嘅2000蚊會喺俾尾數嘅時候扣返。4月4號星期六，復活節假期嘅第2日，我哋今次就係換車，所以要賣走陪咗我哋6年嘅 Model 3。佢係一部好車，我哋都有啲唔捨得。呢個時候有2個選擇，可以自己喺出邊嘅二手市場度貨賣，又或者同 Tesla 做 trade in。出邊自己貨賣價錢應該會好啲嘅，但係要用嘅時間就會耐咗，同埋要將部車執返靚仔，唔係嘅話一定會俾人壓價。另一個選擇就係同 Tesla 做 trade in， 過程簡單啲，報價之後驗完車再確認埋個價錢，會喺俾尾數嘅時候直接扣返。不過你部車就最好冇乜嘢任何嘅改裝，例如話黐個膜嘅要搣走，鮑魚噴個色嘅要還原，唔見咗張卡 key 都可能會扣錢。我哋今次想方便同埋快啲，就揀咗同 Tesla 做 trade in， 去返官網度填返啲簡單資料同埋行車里數就得。4月6號星期一係清明節嘅補價，我哋就收到初步 trade in 報價嘅 email， 價錢係112800，我哋覺得個價錢唔差。有啲意外嘅係嗰幾日係復活節加清明嘅公眾假期，估唔到佢哋仲有開工。4月8號星期三，長假期之後嘅第一日，就收到交車部嘅電話，約我去簽文件同埋 trade in 驗車。我就約咗第2日嘅下晝過去，跟住就收到呢3封嘅 email。第一封約你去簽文件，同埋提你有咩要帶。喺個 email 裏面都有份 Liberty 全保嘅投保表格。第2封就係介紹個驗車流程，而第3封就係提你尾數嘅過數方法。
4月9號星期四，我就喺約定時間開車過去驗車同埋簽文件啦。好前面呢隻 Tesla 嘅交付中心喺青衣嘅嘉文領達中心，咁座大廈好易認嘅。你見到有個好大色嘅牌寫住 Goodman， 架車咧應該擺喺 Ground Floor 嗰度俾佢哋去檢查下。之後咧我哋就會上翻15樓去簽文件啦。架車咧就泊咗喺嗰度，咁我哋而家就上15樓。哦，就喺呢度。Trade 嗰架係咪21年嘅 Model 4？係啊。麻煩借一借你張紙卡先。但好似冇帶㗎。我可以撳開嘅。哦，好，咁就等一陣我哋同事會落去你架車嗰度，跟住會打電話俾你，跟住你開咗，跟住佢會揸上嚟呢邊 check。OK， 好。另外會有一架Model YL， 跟住都係今日簽文。係身份證同埋咩話？住址證明。OK。唔該晒，點入去坐低等等。得 OK。好 OK。好。身份證同住址證明 OK 係。咁請問先生，你做咗個 e-contact 俾你？做咗啦。係，可唔可以俾我望一望你？呢個係啦，冇錯。咁呢一份咧係車輛申請登記及牌照申請表。係。咁麻煩先生呢度幫我簽兩次。你係咪自己有個車牌套落申請？我幫你簽多張保留車牌嘅紙，跟住後幫你留完之後再套落申請。好。但係就留牌要收翻你860。OK。另外想問下你有冇嗰張車輛出世紙？車輛出世紙點樣嘅？因為你呢個係自定車牌，佢有張叫車輛出世紙嘅續簽。應該有啩，我唔知啊。唔緊要，我就幫你做住先啦。如果有需要嘅，我哋會再叫你後報。好。如果你真係唔見有都唔緊要嘅，得親自去方運輸處度補領就。好。咁呢一份咧係留牌表格嚟嘅。係。咁麻煩先生幫我喺呢一個位置度簽名啦，跟翻牌。好 OK。有冇個行車證啊？你定係揸緊嘅？你下面出現啊嘛，今日你揸嚟。哦。但我想你走喎，今晚。我想問下先生，你係咪一定會俾我哋做 change off 㗎？應該係，如果價錢如果同你報俾我哋唔爭得遠嘅。明白嘅。咁呢個咧，我可能今日就唔幫你留住啦，因為咧 suppose 我哋收你嗰架車嗰一日去幫你做埋個留牌嘅。咁我哋係要收咗你個牌簿啦、行車證啦，咁一次過拎去運輸處做個留牌嘅。同埋我留牌嘅期間咧，你嗰架車係唔揸得嘅。我知道，明白。咁所以咧，我可能今日就唔收你住，到你真係嚟簽 change off 嗰一日，咁我順便幫你留埋個牌咯。咁我 remark 幫你 mark 定就係想留翻呢個車牌落新車。明白。今日我個流程係我而家擺低個車度啦，咁你同時應該係其他人就會睇個價，冇錯。報翻 O 唔 OK？咁如果 OK 嘅時候，其實我係可以即刻擺低啊，定係話我可以聽日擺低，即係點樣？OK 之後咧，其實我哋係再約個時間上嚟擺低，同埋簽埋嗰啲文件嘅，咁順便都會幫你留埋個牌。係啦，咁我哋就到時先可能幫你簽呢份留牌表格咯。通常過程係幾耐咧？出現個價又再嚟放低架車，聽日、後日。通常係2至3日內就會有個報價俾你啦，confirm 嘅。咁有咗個 confirm 報價咧，你再約時間上嚟簽咪可以啦。好，呢一份咧就係頭先我講嘅車輛登記及牌照申請表嚟嘅啦。咁麻煩呢度幫我簽名。咁另外咧呢度都要簽嘅，喺你嘅身份證呢度係授權我哋身份證出身牌。好 OK。好，咁另外咧呢個係個 final invoice 嚟嘅。咁同你對一對啦，咁就係 Model Y 嘅 L 嚟嘅，咁就係呢一個價錢。係啊。咁呢個咧就係個顏色嚟嘅。係啱嘅。咁總共個車價呢個。係。咁政府收嘅稅項就呢度嘅。係 OK。咁另外咧呢個係嗰個牌費嚟，呢個差。係。係啦，咁總共數就呢個。OK，好。咁另外咧你就已經俾咗呢一個價錢嘅呢度。係喎。咁減埋之後咧就變翻個 deposit。OK，好。咁呢度簽好。咁條數係幾時要過咧？暫時咧，我哋會揼埋我哋個報價啦。咁我哋到時喺呢一個 on top 再扣翻個 trade-in 價，咁可能到時我哋同事會通知你先再交數嘅。OK，好。咁我哋所有都簽2份嘅。OK。好，咁呢份係俾你 keep 嘅。好。有冇其他 YL 開始用簽名已經出緊？有人買咗 YL 嘅，但係你係第一個接觸嘅 YL 客人，你應該係最快嗰個去拎簽嘅。OK。好，咁同先生你呢度對一對你今日簽咗嘅文字先。好，咁你就簽咗個車輛登記及牌照申請書，即係個 TDR 嘅。
另外咧就簽咗個 final invoice 喺呢度，咁亦都收咗你個身份證同住址證明，咁就會幫你留翻呢一個車牌同埋你新車嗰度。咁我呢個幫你 mark 翻低，遲啲去我哋做個 change 咗，咁冇問題，麻煩呢度簽。好，咁跟住今日就完成。仲有另一個步驟就係你要等去 check 你架車。哦，係。check 完咧，佢會俾翻車匙嚟嘅。係。係啦，咁先完成。咁今日簽文件嘅部分就完成㗎啦。好。咁你都係坐翻喺個 launch 度等我哋同事通知你就可以啦。好 ，OK，唔該晒。喺等緊嘅時候咧，因為 Model YL 喺香港仲係好新，暫時咧只係得 Liberty 利保做保險，填咗份投保表格 ，email 覆咗俾交車部。係咁就想同你講翻關於你架 trade-in 嗰個整個報價嘅。咁你同你睇完架車啦，個價錢有冇變，都係維持翻呢個數據。OK， 好。係啦，呢個 offer 咧就會 hold 14日嘅。係。咁睇下你想幾時做作 offer，到時我哋可以再夾呢個。明白。平時我哋收就收6點。即係我諗緊，如果我今日翻去撈走晒啲嘢，咁我聽日過嚟擺低晒，咁就都 OK 咪？喂，搞掂啦，咁我帶你攞翻架車。之後今晚我要掹走晒所有嘢啦，應該都好忙啊！1換1呢排。係咯，有冇搞掂啦？我揸。搞掂啦，跟住啦。好啦。兩陣後，拜拜。4月10號星期五，今日要再過嚟做 trade-in drop off，同埋正式同我哋部 Model 3講拜拜。多謝你過去6年陪咗我哋一家人，製造咗好多好好嘅回憶。你今日係咪過嚟做個 trade-in drop off 㗎？trade-in 係啱，同埋補翻啲資料嘛。我哋今日係咪收埋你架車㗎？咁麻煩車匙、即車卡2張。咁而家收咗你牌簿啦、牌車證啦，譬如住址證明、身份證嘅副本嘅。係。咁呢個係你嘅頭牌費啦。OK。應間會收錢嘅，而家收轉數快嘅。收錢？收乜錢？留牌嘅費用。OK。啦，我哋今日所有簽名啦，都係跟翻牌簿上面簽名錢嘅。咁首先明咗一對啦，係咪你個名有冇錯錯咧？OK。係咪你架車2020年嘅 Tesla Model 3？係。價錢係呢個數嘅。好。咁冇問題嘅，就幫我喺 buyer 呢度簽個名啊，簽翻牌簿上面啦。好 ，OK。頭先我申請嗰個 Liberty 嘅保險咧，佢話我要有張 trade-in 嘅 proof。冇錯，就係呢一張，即係用呢張 send 俾佢就。跟住之後咧，呢張係過戶嚟嘅，咁就過戶翻俾我哋 Tesla 啦。即係架車係 trade-in 俾我哋噶嘛，咁我哋會用嚟。明白。跟住呢一張係留牌嚟嘅，咁留翻你呢個車牌啦。係。咁冇問題，就喺後面嗰度簽個名。跟住之後咧，咁今日會收你860蚊嘅費用嘅，就係用嚟做過戶嘅，咁可以用轉數快嘅形式俾啦。好，咁就只要跟翻呢一個方法去俾就可以㗎啦。OK。咁好緊要啦，喺收款人信息嗰度打翻呢個 RN 號碼。好。我記得你同小童講話要帶 cash。因為嗰個同事今日冇嚟到，係啦，因為咁佢冇嚟到咪仲好可以用 FPS。係，就算佢嚟咗都可以收 FPS 嘅。咁最後轉數成功嗰個畫面俾我影一影，我幫你 print 翻出嚟嘅。好，可以。好，咁而家就最後同你 check 今日你簽過嘅文件同俾咗我嘅文件。今日你俾咗牌簿同行車證我啦，俾咗車匙，俾咗住址證明啦，同香港身份證我啦。跟住之後今日簽咗 trade-in annex 啦，就呢個價錢嘅。係。之後就係簽咗留牌啦。係。跟住呢一個俾咗860蚊。啱。係。簽咗過戶啦張啦，就簽咗 A part 嘅，即係過戶俾我哋啦。留翻呢個車牌嘅。係。冇問題，簽個名喺呢度，就完成㗎啦。得 ，thank you。跟住仲有冇其他嘢要搞要等呢個？係啦，咩都做晒㗎啦。咁而家翻去等交車部同事聯絡翻嚟。咁有冇買到保險？啱啱買咗。咁將啲卡分錄 send 俾交車部同事。下一次上年就係攞車㗎啦。好，我覺得已經算好多啦而家。你可能而家比較 well established 啲。嗰陣時，我記得我坐埋一邊冇人嚟，我坐成粒鐘，跟住啲嘢又冇簽收。你1換1嗰啲車去晒未啊？已經簽晒，但係交車就應該未必，因為去到6月都仲有得交嘅情況。係咩？我以為係一定要驗貨車添。係3月31號之前簽文件，跟住6月前都仲有得交。但係 YL 就冇有永日呢個優惠，因為我哋4月1號先啱。係啊，唔該你，今日就完成㗎啦。唔該晒。嗰日我就過埋個餘額俾 Tesla，再 email 個畫面俾交車部，跟住都收到 Liberty 保險嘅 email 回覆，我嘅全保 quotation 價錢係10,879蚊。喺網上付款之後，當日就收到 Liberty 車保嘅 cover note。4月13日星期一，收到交車部嘅電話，同我確認喺4月15號朝早11點去攞車。Yes， 到時咧就只需要帶身份證，由4月3號訂車到4月15號攞車，前後咧就13日。如果減翻公眾假期同埋星期6日，得5個工作天。Amazing！ 4月15號星期三，今日攞車啦。緊唔緊張你？咁啊冇緊張嘅期待咯。唔知第一批有幾多人攞車？我諗第一批應該唔會太多咯。你估20架？咁你緊唔緊張？我有啲喎。你緊張係因為你又要攞又要拍埋片，所以你緊張。
你緊張啲咩咧？係啊，個感覺好似佢帶翻個新嘅家庭成員翻屋企咁，你冇咩？我擔心多啲喎，擔心咩咧？擔心我唔知可唔可以拍到自己嘅停車場咯。一瞬間我諗住真係攞車嘅時候係你去揸喎，即係當你係司機，你去 confirm 曬所有嘢，你聽晒所有嘢而開車。冇鬧交。有咩唔明記得要問下個流程，應該係我哋會去到有啲文件嘅確認啦，確認完咗之後咧，應該有個小課室咁樣樣，佢簡單介紹一下，介紹完咧就去到架車度啦。我哋有兩大樣嘢要做，第一樣嘢就係睇個車嘅外面有冇咩特別損傷啊，有冇即係整花啊啲嘢，有就即刻出聲啦，同翻 Tesla 同事講翻。第二就上翻車去 set up 翻自己要嘅嘢，目的係令到你離開嗰個停車場。咁我嗌車老婆要乜嘢車？金房係咪貴啲㗎？係啊，咁同老婆梗係要貴啲啦，係咪？我哋窮先叫 Uber 㗎嘛，係咪？我哋今日嚟攞車係咪？平時我見到人哋攞車咧，架車會綁住好大個絲帶啊！如果我見到，我會忍唔住喺度笑。知唔知我哋幾多樓？幾多樓啊？唔知啊。15啊你。Hello，約咗11點鐘攞車。可唔可以俾身份證我對對？咁呢個就係你哋個牌。係。行車證就喺車上，咁就麻煩幫我對翻少少資料先。李柏先生，你個名串得啱嘅，跟住今日係攞緊 Model Y App 嘅。係。跟住咧就幫我對埋個底盤號碼，就呢度 TC 開始同呢個人對。另外咧就麻煩幫我喺呢度同呢度簽翻名字。就想問你哋有冇 download 到我哋個 app？有啊。咁就麻煩拎埋出嚟俾我睇。咁呢架車就拍進 D1嘅，咁就直村外面嗰度房門再過就攞呢隻有同事帶呢個車。OK，你會坐低先。你見唔見到前面佢係有嗰個小朋友畫畫㗎？畫咩啊？我真係畫翻個 Tesla 架車喎。哦，仲有呢個係喎 ，OK 喎。家庭向啊嘛。平時咧會喺呢一度有個簡單嘅教學，跟住咧就出去停車場度收車、驗車同埋做設定。因為我哋咧係香港 Model Y L 首日收車，估唔到都有驚喜，可以喺 VIP 房度仲有專人教學，所以都有拍片同大家分享下。另外 Tesla 嘅職員咧好注重顧客嘅私隱，所以如果有機會會影到其他人咧，佢哋都會比較緊張。我哋都有事先問過，話 OK 先至會拍攝。係得啦，咁緊張？好緊張啊！哇！真係有 ribbon 啊！有 ribbon， 咁勁！哇！好嘅。最開心係有個 ribbon 啊！ Maybe 過嚟同兩位對對少少資料先。講多樣嘢，如果我拍嘅話有冇所謂？冇問題。不過出邊可能有其他，我會你嚟盡量。但係如果你出到樣，我 OK。我 OK 都上過好多次啦。咁啱晒啦。底盤號碼係啱。係啦。好，咁呢度再同先生對對，灰色啦，跟住底盤號碼一樣嘅。OK，好，咁排簿咧，所有時間咧幫你擺入邊嘅。咁手機 Apps 可以攞出嚟先，幫你做個配對。同時已經幫你做咗啦。咁咧喺部車附近撳一撳 set 啦。係啦，記得換新手機咧，呢個動作要重新做多一次。OK。咁呢個咧，其實咧最主要就話俾你聽，我哋有個 free trunk 嗰個功能嘅。咁假設如果你 allow 咗呢個 interaction 嘅話咧，你行過後邊開咗啲 function 咧，佢就自動開咗俾你。OK。係啦，好。咁咧手機 apps 咧已經完成設定㗎啦。你見到咧撳掣，部車即時有反應㗎。咁同以前一樣啦，直接落車行開閂車門咧，自動上鎖㗎啦。咁藍牙長開就得㗎啦。OK。好。咁假設一樣，手機冇電咧，跟兩條車匙嘅，係啦，唔得試個 B 柱。你穿咁嘅先。有個 sensor 嘅，直接拍落去，係啦，咁就閃得向安接嘅。咁佢嘅解鎖同鎖車都係用翻呢輛車匙嘅。咁兩位上一部車有冇 train 俾我哋穿咗兩。穿咗，咁仲有冇其他名下仲有冇其他 Tesla？如果有嘅話咧，呢兩條車匙可以配對埋你舊車都得，或者舊車嗰條車匙可以配對埋新車都得。好，咁咧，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咧 set 翻自己部車先。咁首先啦，我開翻名俾自己先。嗱 Model 3已經之前有，就呢度要再由頭再 set 過。如果上一部車係用翻自己 email 登入嘅話咧，咁就基本上唔需要再 set 入，你只要 log in 翻就可以嘅啦。咁我哋而家 set 完個名俾自己啦，咁 make sure 咧教任何人之前咧見到自己嘅名最靚頂。教完之後啦，咁就可以教翻個司機個位置先。係啦，咁司機個位置咧而家側邊咧多住幾粒掣嘅，橫嗰粒係坐嘅，直嗰粒係背脊，係啦，都有兩粒嘅喎。係啦，細嗰條咧，咁就而家我哋新嘅 Model Y 咧加咗個，係啦 leg pad 向前推嘅話咧，個 leg pad 就會彈出嚟，咁變相咧你揸車嘅時候咧就唔會下 feel 到自己隻腳好似晾住。然後咧，如果教完之後覺得唔舒服，佢再教。咦？但係呢一個高低係咪都有教㗎？有兩係橫嗰粒成個向上拉，冇錯。咁我算最高可以幾高？睇住我嘅，會唔會到頂嘅喂？基本上唔會嘅，唔使驚。係啦，但係如果你向前嘅話咧，然後將個椅背向前挨嘅話咧，就有機會。係啦，咁先。咁我哋要教個 steering wheel 同埋個 side mirror 啦。咁教嘅話咧，同以前部車一樣嘅，右下角車掣撳落去，
control panel 呢度 steering wheel 下面粒，係啦 side mirror 上面粒。咁我個人建議咧，校 steering wheel 先，係啦，左手邊粒波波，係啦，上下碌佢，或者左右推佢，左右推就入同出，係啦，冇錯。咁好似入啲好啲喎。又可以再校嘅，所以都唔需要太擔心。OK 就可以撳 save 啦，係啦。咁我哋撳交叉啦，咁做 side mirrors 一樣嘅，用左手邊粒波波。咁你見到咧，而家左手邊咧仲有燈嘅，所以校左手先，左右推佢同埋上下碌佢，撳個右節，或者可以撳波波同一粒向下壓，佢就跳嚟跳去。總之所有嘅 control 都係呢一粒，冇錯啦，唔需要搞嘅嘢。係啦，一陣間稍後時間就會講下俾你聽有啲咩 function， 一樣撳熄。好，咁咧你見到咧，我哋部車咧有3個唔同嘅 function 嘅，咁我簡單講解下啦。咁 auto tilt 嘅意思咧就話俾你聽，假設如果你而家開咗 R 波嘅時候咧，部車咧就會因應翻你之前校嘅位置自動向下調，變相咧你就可以泊車嘅時候咧，可以睇住自己條 link 會有 high 發。我個人建議咧，盡量都唔好校太低，因為咧有陣時要泊街，泊太低嘅話，你見唔到後部來車咁麻煩少少。嗱，同埋咧 R 波一 touch 着側邊嘅 cam 就會自動彈出嚟，所以唔需要太低。嗱，咁咧 auto fold 咧，咁我哋唔建議生嘅。佢意思咧就話俾你聽，假設你鎖車情況底下，佢因應翻你嘅 profile 而自動接嘅。換句話講，人哋泊車嘅時候咧，就會容易揩翻你部車。auto dim 嘅意思咧，即係呢3塊鏡，第時入夜之後稍為會調暗，係啦，所以就睇翻個人喜好啦。如果你話之前都可能你開嘅地方可能真係少用嗰啲 function，就可以刪咗先。software 嘅調校就係咁多，係啦。咁我而家高呼一下啲 hardware 嘅呢個手動嘅。360度轉佢，慢慢喐佢就得。OK，好。死火燈咧就同以前一樣嘅，不過咧而家就係個 touch sensor， 唔係再係一個 physical。唔係粒嘢。你咁撳就可以試試。係 OK。係啦，冇錯。咁側邊呢2盞燈嚟嘅，一樣。都係 touch。再撳多下就閂。而家咧我哋幫佢 set 咗 auto 啦，部車咧一行開咗，佢就會自動熄。keyboard 就會自動着 N 兩粒燈。指揮燈而家拎翻出嚟㗎啦，但係咧我哋高燈就擺咗落呢度。咁到時咧有需要讓路啊嗰啲嘢咧就可以撳落去。就閃呢個就方便啲。長撳就可以長開，水杯一樣嘅，拉出嚟，撳下就會行，撳實佢就可以噴水。係啦，撳完之後咧。可以用粒波波去 control 翻個 speed 嘅，咁正常咧有啲啦，同以前一樣嘅 volume control 嗰啲 media 嗰啲嘢，前一首歌啊、後首歌咁啲啦。咁如果冇用開 autopilot、冇用開 auto steer、cruise control 啲 function 嘅話咧，咁可以唔理佢啦，因為而家咧所有嘅 autopilot 嘢咧，全部 integrate 咗落呢粒掣度。咁再嚟啦，呢個多咗粒掣嘅實時車 cam， 撳咗落去之後咧，佢會自動彈出嚟前面、左右兩邊同埋後邊嘅。咁前面車 cam 咧，我哋可以撳埋前車 cam， 撳落去咧，佢就會自動噴水。上下碌佢就可以睇翻後同前面，係啦。再撳一下咧，就可以隨跳翻。嗱 ，R 波咧呢個係啦 ，R 波咧會自動彈出嚟嘅一樣。最後一粒掣啦 ，Voice Command 以前咧就擺咗嗰度，咁而家全部拎咗出嚟啦，撳晒佢，講去自家地址就可以導航噶啦。咁之前係咪用開中文講嘢嘅？係啊。好，咁我幫你轉翻呢個中文啦。Voice Recognition 嘅意思咧就話俾你聽，你講嘅嘢部車聽得明嘅，就係中間呢個。係啦 ，Navigation 咧就係話開導航啦，部車會同你講轉左定轉右，就係第3粒。咁基本上咧，部車軚盤上面嘅所有掣講晒。咁而家就入直路啦，點樣揸車咧？踩一踩 brake， 同以前一樣嘅。有手機嘅部車咧會直接 touch 着，冇手機嘅跟車咧有2條車匙嘅。我哋唔會再擺喺杯架後邊噶啦，全部咧就擺喺無線充電座。到時可以連銀包拍兩邊都得。係啦，有一邊咁就可以 activate 部車。咁轉波咧同 Y 一樣嘅，踩一隻 brake 向上撻就 D 波，向下拉就 R， 中間撳實就 P 完之後咧，你見到成部車倒翻轉啦，就可以離開車噶啦。如果係啦，踩一隻 brake 向上就 D 波。係啦，呢個 D 波係啦，試下向下拉就 L， 係啦，你見到倒車色上出現咗嘅，中間撳實就 P， 撳實佢，冇錯啦。頭先所有嘢咧都靠個 mon 嚟轉波嘅，咁假設如果個 mon 唔着啦，爆咗，唔小心撞爆咗，點算咧？踩實佢，死火燈側邊空白嘅地方，長撳兩邊都得，呢度就會出現翻個緊急轉波器，咁到時咧就可以喺呢個位置進行翻緊急轉波。你可以試一試，嗱，踩實佢，撳 D 或者 R 都得，冇錯。用力少少，要俾啲係啦，俾少少力嘅，因為佢係壓力 sensor。OK。到 P， 成個就係點樣轉波啦。再嚟啦，側邊見唔見到有小掣嘅？見到。係啦，上面嗰個同以前一樣啦，電開門嘅，見到前面有個3個人嘅，見唔到？呢個向上拉就開到緊急開門掣。係啦，咁以前冇公仔，咁而家 set 翻公仔俾你睇，向上拉。係啊，呢個就緊急開門。假設部車真係 touch wood 冇電啦，用呢粒開門嘅話咧，佢唔會跌落嚟，咁有可能會撞爆玻璃。所以點解部車一開始頭先會警告咗你，話俾你聽門有呢個 risk 存在，因為落呢下其實係靠電落。後座咧而
家咧設計就有少少唔同嘅，下邊呢個位置一樣見到有個三角形掣嘅，掀高塊膠板入邊就黃色嘅 wire 嘅，掹嗰條 wire 咧就開到後門，成部車嘅所有基本操作就係咁樣。咁再嚟啦，我哋而家呢度有兩個溫度位，撳落去新 Y 同埋 YL 咧，其中一個賣點咧就係自動撥熱。你見到右下角同左下角都會有一個線仔去喐緊嘅動作嘅，你撳落去，以前咧就可以好 stable 咁向住一個位置吹啊嘛，你撳咗去，而家女士覺得凍嘅就可以撳呢粒掣，咁佢就會自動去轉動，唔使吹死一個位置，可以好凍。揸車嘅時候太凍你手。咁再嚟啦，呢部 YL 咧一樣嘅，有一個叫暖體。哇，正係啦，如果你假設太凍嘅情況底下，撳落去，呢個真係會發熱嘅。係會嘅。就 Model Y 同有兩度 Model YL 先有。Model 3都有啦。Model 3哦。係啦，舊款少少嘅就 Model 3就冇。咁有陣時冬天嘅時候咧，你唔開冷氣都好，你都可以暖住個手，都幾舒服嘅。咁一樣撳翻落去咧就可以閂㗎啦。OK。咁呢度發熱水缽，香港比較少用嘅，但係假設如果你係好大霧嘅情況底下，你都開呢個去加速翻一個發熱水缽。係啦，個水缽識得發熱嘅。我哋之前冇㗎嘛。係舊款就冇。咁呢個就係前面 default 啦，呢個後邊玻璃 default，後邊玻璃就用發熱線，前面就係用冷氣嘅，所以你見到撳咗落去呢度唔會再吹風，就係咁解，因為佢用個冷氣嚟散熱。咁再嚟啦，而家咧呢度咧我哋多咗幾粒掣嘅，但係呢個唔係掣，記得掣喺呢度。係啦，呢個係公仔話俾你聽，你而家校緊邊個位置，所以如果要校的話咧，記得到時要撳呢粒掣嘅。咁前座同埋中排張凳都有 cool seat、ventilated seat 同埋 heat seat 嘅，最尾個排係得發熱嘅啫，咁就冇冷氣。都好好涼啊！可以啊，可以閂到嘅，係啦，我哋撳翻 auto 或者閂住就。咁再嚟啦，假設係先生揸車，小姐坐前面，咁先生好熱，小姐好凍嘅。咁而家我哋嘅前副駕位可以獨立關閉，但我想問呢一個閂咗會唔會影響後排車？唔會。咁一撳呢度同新嘅 Model 3同 Model Y 一模一樣嘅，你可以搞翻第二排嘅風向啦。係啦，呢個畫面都即時喐嘅。係啊，因為跟住前面嘅，佢得兩段嘅啫，一係高一係低，同埋呢度想點吹就係呢個位置。上排。咁而家新嘅 YL 咧，除咗正中間個後排 mon 之外咧，兩邊 B 柱位都有個風口位嘅。如果中間坐第二排嗰個乘客比較凍嘅，咁可以將個風扇咧向後吹啦，吹去第三排度。第二咧就係將呢個扇葉盡量推去車窗嗰邊，咁相對嚟講咧，唔閂冷氣嘅情況底下，咁佢就唔會 feel 到咁凍啦。佢哋後面嗰個溫度都跟翻呢個溫度噶嘛？都係跟翻。因為頭先講話，如果我前排呢個風口嚟嘅啫，閂風口。呢個閂風口。係啦，閂風口嘅啫，所以唔需要擔心。咁後座一樣嘅，但係後座咧我哋就冇 mon 啊嘛，所以變相咧你只可以控制咧。佢自己搞呢個。佢可以校個風嘅方向，但係如果你話要校翻風開閂的話咧，都係要你校嘅。我都校到嘅。冇錯，就係呢度。係啦，咁後邊個 mon 咧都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嘅，只要校風速。係啦，溫度一樣跟前邊。好。咁而家因為後邊冇人啦，我攞閂翻佢先。咁再講多少少，而家個 mon 咧轉咗16寸，個框框係大咗少少嘅啫，相對嚟講，所以變相咧望落去你好似見到好窄，但其實咧個 mon 係大咗好多嘅。咁同樣咧呢度有個手飾箱嘅，128G USB 插咗入邊。OK。所以而家部車可以做緊 recording 呢個動作。再嚟啦，但係咧新嘅 Model YL 咧，同你以前部Model 3咧有少少唔同嘅。你以前 Model 3咧可以校 Quick Mode，但係因為而家我哋摩打電池嘅轉咗，咁基本上咧我哋而家部車咧只可以做到 One Pedal Drive。唔可以再生 regen， 即係假設部車咧，你唔踩任何 pedal 情況底下，佢唔會再喐噶啦。如果係的話咧，建議一樣見到自己 profile 啦 ，acceleration 嘅時候咧較 chill，deceleration 咧就較 reduce。係啦，咁佢意思咧就係 acceleration 嘅時候踩一門，部車咧都要 hold 先再出發，即係慢啲嘅。冇錯。Sport 咧就係 linear 少少，一踩就嚟噶啦。等你習慣咗部車，起碼知道你本身部車嘅性能係點樣啊，咁你先再去教翻。但係咧，如果你之前教 quick mode 的話咧 ，deceleration 就建議教翻 reduce。好，咁而家 YL 咧，我哋有一個新嘢嘅，叫 Y and Handling Priority。咁佢意思咧就係講緊 suspension。如果你教 balance 嘅話咧，咁相對嚟講咧，成部車嘅體驗咧比較一致。但係如果你 say 唔係喎，後邊坐住小朋友坐住老人家嘅，係啦，想佢哋再舒服啲嘅，咁你就可以校 rear comfort，咁佢就會獨立將後邊嘅避震咧會再校翻dynamic少少，咁相對嚟講咧，佢哋就冇咁落。呢一個其實純粹係乘客嘅舒適度啫，係咪啊？可以咁講。但係呢個對譬如個電用多冇分別嘅呢個就，OK， 即係純粹係舒適度嘅調校。冇錯。呢度咧，咁基本上其他嘢咧同以前部車一模一樣噶啦。咁藍牙咧，你需唔需要開埋？要啊，係咪啊？好，咁我就幫你連埋藍牙先。
咁同一時間只有一部手機同以前一樣。一部手機舊時都係有 preference 㗎嘛，揀邊個咁樣。去翻手機 setting 入邊，咁你部手機咧彈出嚟啦，可以撳 connect，跟住步就做啦 pair。咁需唔需要 prioritize 呢個 device？即係呢部車之後邊 ？OK， 冇問題。咁我而家咧幫你開埋個 reduce fan speed。呢個意思咧，假設好熱，你開到10個風速，有電話入，自動幫你刪細。係啦，刪細少少，等你容易聽到，或者人哋對方聽到你講嘢。好。咁咧，我哋而家 Spotify 咧，你俾咗 premium 上網服務，咁要用翻你本身自己嘅 free account 或者 premium account 先可以再拎翻嘅。咁手機咧就會收到 notification，到時撳落去就可以嘅。咁記得，因為而家我哋有第一個月嘅 premium connectivity 去俾你試用。假設如果你冇俾89蚊的話，我哋啲 apps 咧就用唔到噶啦，你只可以用翻普通藍牙做連線。呢個嘅 Spotify account 都係跟個 profile 嘅。係啦，無論係 Spotify 又好，YouTube Music 都係跟翻個 profile。所以假設如果到時先生開咗個 profile 俾自己，篤翻落去撳翻自己嘅名咧，佢要重新 sign 過。咁即係如果我揸嘅時候就跟我 profile，係啦，你嘅 playlist 係啦，先生揸成咧，係啊，我嗰啲 playlist 俾你搞未得晒。但係有一樣嘢啦，假設如果咧兩位成日用開車嘅話咧。譬如而家小姐揸，先生去揀歌聽嘅話，我都會揀咗你教你俾你食。係，因為我揸緊啊嘛，所以我 offer 啊嘛。係啦，所以就要取捨。咁頭先講嘅，俾89蚊嘅話咧，其實咧就係包咗部車嘅上網，包括睇片、Netflix 啊、YouTube 啊，同埋聽歌。你嘅意思係個 app 啊，還是係俾你上網嗰個價錢？本身部車上網，你而家暫時喺試用裏邊嘅，咁你需唔需要裝埋先？試用嘅一個月係啦，1個月後咧就會自動停啦。照拉啊？係啊，冇 pause 嘅。係冇錯。以後咧，你用啲 YouTube Premium 啊、Apple Music 啊呢啲 apps 咧就唔會有阻礙㗎。當然啦，要本身你有自己 account 嘅。再嚟啦，呢度而家咧，我哋個 wireless pen 咧有個主動嘅 active cooling system 喺入邊。因為好多客咧之前都話喺部車度叉電，出邊有好慢氣嘅時候咧，手機發熱情況明顯，所以咧而家呢兩邊我哋都會有個主動散熱嘅，會令到佢降速叉電。咁再嚟啦，呢個位置呢度冇再有 USB， 變咗做咧一個叫煙插位。而家咧呢度 USB 位一個 Type C 就係呢個位置。我哋新嘅 YL 咧有得個 tool 嘅，到時 scan 一 scan 呢個 QR code，佢就會教你點樣去拆個 link cap。假設如果你唔係揾我哋原廠幫你處理的話，所以呢個同個 USB-C 有咩關係啊？呢個冇，純粹講完個 USB-C 之後，話俾你聽有個 tool， 我哋擺咗呢度。知道新嘅 YL 先有嘅，以前就冇。但係呢一個即係得咁多嘢啫。所以點啊？水果啊咁啊？唔係，我就係都係摸多次呢度冇咗個神秘位啫。我哋可以加上去嘅。係啊，自己加㗎。呢個粒位其實都仲有喺度㗎。就呢個位。係啦。咁大致上咧，前面就係咁樣啦。我哋可以玩玩後邊啲嘢。好。咁頭先講到啦，除咗前座可以校風之外，後座咧都可以靠翻個 mon 嚟校翻個風向啊，或者開閂冷氣嗰啲嘢嘅。咁一樣啦，撳翻個線仔，咁咧你就可以因應翻你自己想吹嘅位置去撳翻佢。咁而側邊咧就喺呢度去校翻。咁再嚟啦，如果前面張凳褪得太後，咁前面司機唔得閒的話咧，後座乘客咧都可以撳翻張凳去褪翻前少少。係啦，咁變相咧我呢度就可以再前啲，或者用呢度再前啲。係啦，咁後座咧就會舒服好多噶啦。記得我哋嗰時試過 Model Y 嘅時候，如果呢度有人坐，你係校唔到。校唔到㗎啦，係啦，因為咧始終安全至上，無論點都好，有人坐地方咧，佢就唔會比較。OK， 新車咧側邊中間咧多咗粒掣嘅，撳落去咧佢就開翻個 armrest 嚟，你可以撳翻同一粒掣，佢就即時停啦。充電位呢度有兩個 Type C 嘅，同埋咧我哋呢度有個隱藏式嘅杯架。OK， 係啦，以前嘅 XS 咁樣，係啦，呢度推入去就可以啦。咁而後座一樣嘅，個杯架咧就而家擺咗呢度。我想睇一睇嗰個 Autopilot 呢一個上車之後一定要改，要改翻，要改咗 current speed。譬如話你行緊20，嗰條路佢 detect 到嘅 limit 係50，你一着 Autopilot 佢咪即刻加速咯。哦，你嗰陣時行緊幾多，咪繼續翻幾多咯。所以一定要着呢個，估唔到咁多年都冇改過，咁就搞掂噶啦，你可以揸車噶啦。唔好開車走住，一定要學識埋呢樣嘢先，就係去調整開車尾嘅高度。點解呢？知唔知道 Model YL 車尾箱開晒之後最高會有幾高？你哋估下？我自己度過，有成2.3米咁高。香港大多數嘅停車場咧，高度只係得1.9米至到2.1米，所以唔將佢較低啲就咁開，一定撞花，諗到都痛啊！咁點樣較低啲？可以喺開緊嘅時候隨時撳停佢，又或者開咗之後再用手直接去推高，又或者撳低去較翻啱個高度，跟住就長撳尾冚嘅呢一粒掣，聽到叮叮聲之後咧，佢就會 save 低。記得要開3尾冚一次去再確認一下。我哋開車啦，唔好撞到人哋啊！拜拜，拜拜，你哋行開啲啊！我唔想撞到你哋啊！拜拜。
離開加文領達中心要喺15樓度氹轉翻落去地面，要啲時間嘅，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俾新車主做下熱身。不過都要留意喺右面咧都會有貨車上嚟，雖然條路係好闊，但係都小心唔好揸咗個右線。今次收車片咧就係咁多，有咩問題咧可以留言俾我，識答嘅我哋都會盡量答，又或者可以直接打俾 Tesla 嘅客服問都得。喺4月1號 Tesla Model Y L 首發日，當日下晝咧我哋就過咗去試車，都有拍片分享，裏面咧仲有個 FAQ 嘅環節，如果對 Tesla Model Y L 有興趣嘅話，可以睇下呢度。想再親身體驗一下，可以去到 Tesla 嘅陳列室，而家仲可以接受預約試駕。另外買 Tesla 產品嘅時候咧，可以試下用呢一個嘅 referral link，你同我都可以賺取積分。不過咧，唔係所有產品都得，而且邊啲產品可以賺取積分咧，成日都會變，記得要問下，唔好嘥咗。嚟緊1000爸爸 channel 咧都會 reboot 翻之前好受歡迎嘅嚴選配件系列。呢一次我哋有揸咗6年 Tesla 嘅經驗，邊啲配件可以入手，邊啲唔得，邊啲其實係智商稅。而家叻咗好多，有興趣嘅話記得留意。希望你哋會中意呢個 video 啦。如果想繼續支持1000爸爸 channel 嘅話，記得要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樣日有新片發布嘅時候咧，就可以即時收到通知。好啦，今次節目時間夠啦，下次再見，拜拜。